轉眼我哋一家人做自媒體已經做咗4個年頭啦。呢次從泰國翻嚟之後呢，我依家呢又去越南啦。趁呢家仲要等飛機，我喺呢度同大家傾傾偈先。到咗我呢個年紀，其實好多朋友都係同我一樣，都係忙個不停。仲未退休嘅人呢，就忙於工作；如果退咗休嘅人呢，就喺屋企帶下孫啊，做下家務啊咁樣。做呢份工作對於我嚟講呢，係為乜嘢呢？我覺得呢，我哋到咗呢個年紀啊，唔好閒落嚟，要揾啲嘢做下。但係呢，又唔好話太辛苦喎。如果真係做到自己太辛苦嘅話，呢一世啊都唔知為乜。無非啊都係一日為3餐啫，何必自己委屈自己啫？有好多人都係捱到退休啦，又重新去揾份工作。點解呢？但凡60歲退咗休嘅人啊，喺屋企閒唔住都係藉口。實際上呢，都係想自己嘅仔女啊過得更加好。只要自己身體好，力所能及呢，都去幫下仔女。所以呢，依家我同仔同新抱一齊工作，有時候呢就跟佢哋出下去啊，亦可以跟埋啲年輕人呢出去行一行睇一睇，可以幫仔女啊分擔一啲。雖然唔係好多，其實呢都係好幸福嘅。自己感覺呢，幸福同埋揾幾多錢係冇咩關係。到咗我呢個年紀啊，講真嘅都冇咩期望噶啦，就係希望一家人都係能夠健健康康嘅，睇住啲孫慢慢咁長大。好啦，飛機準備起飛啦，下次我哋再傾啊。